嗱，我都話阿門會紅㗎啦，大家唔信我。蘇哥睇人幾個叻，我都話阿門會紅，真係俾我講中咗啦。而家佢3000幾個 follower 啦，而家佢掂啦，開新直播都過千入收入啦。阿門最咩叫阿門最啊？我幾叻，我都話阿門會紅㗎啦。而家紅晒啦門，阿門財色兼收而家。蘇哥睇人幾叻，阿門佢有學識啊嘛。佢啲嘢唔係假嘅，佢讀書嗰啲，佢講英文唔係假嘅，係真嘅。咁你哋又話你白卡啫，心諗人哋又話你係白卡真。你哋嗰啲人唔識嘢，咪話佢白卡咯。其實佢唔係咯，佢真係有料到嘅。阿門就正啦，娶咗個40零50歲，50歲都冇㗎。佢個樣 keep 得好好咯，覺得佢樣 keep 得好，學歷又高，語言能力又強，咁容易學啊啲語言，你讀啊？語言好難讀嘅，你唔同啲工程啊或者咩，大佬你啲咁嘅咩文叫做藏文啊，係咪藏文啊？嗰啲我唔知係咪叫藏文，哇好凍，行下先。